你好啊，柏生。大家好啊！今日呢，我就係專門為大家介紹呢部平板，因為唔係好嘢，我唔會同大家推介嘅嚇。係呢部平板呢，係 B-Max 嘅最新出品，呢排先出㗎，13.3寸嘅最新型號。喂，呢個上條視頻好似我哋講過少少。上條視頻呢，我就一筆帶過啦，冇咁詳細啦。呢條視頻呢，我詳細啲同大家講解下呢部平板係咩情況，好配置啊，各方面嘅性能方面啦，同大家講解，詳細啲講解下。咁佢呢，睇下呢個鍵盤咁靚，磁吸嘅鍵哇，盤，個聲音都好大，攞起身睇下。又可以當平板啦。好，你再吸落去。平板之外好呢，穩陣啊。又係一部電腦啦，係筆記本啦，係佢仲可以配埋呢支筆，可以畫畫啦，做設計畫圖都得㗎。呢支筆我一陣再詳細啲講。咁佢嘅首先我哋講下佢嘅屏幕先。佢呢個屏呢，就唔係 LED 屏嚟嘅，佢呢個屏呢，我哋叫做濾子屏，類似即係佢屏嘅屏幕呢，嘅光線非常之柔嘅，可以係保護我哋隻眼。係即係我哋隻眼長時間用平板呢，特別係做文書辦公嗰啲朋友或者煲劇嗰啲朋友呢，長時間睇個屏幕呢，我哋對眼睛都唔會話覺得好疲勞嘅，對我哋嘅眼睛有非常好嘅保護作用嘅。睇起身好靚呢個好屏，靚嘅，好清啊。係好清好靚嘅呢個屏幕。咁佢嘅分辨率呢係1920乘以1200。1920乘1200，哇！呢個好似有啲磨砂噶喎，睇起身。非常清噶啦。咁呢啲屏唔係好似 LED 屏咁樣話幾多 K 啦，2K、3K、4K，佢就冇咁嘅講法㗎。咁如果一定要話幾多 K 嘅話呢，佢就係介於2K 同埋4K 之間啦。2K、4K 之間，但係呢個呢，好似睇起身呢，佢唔會反光喎。係啊，唔會反光喎，好似。係啊，對於我哋嘅眼睛呢，好非常之好嘅保護作用㗎啦。咁佢嘅 GPU 呢係叫做ARMG 57。大家可以上網查下呢個 CPU 啊。咁內存呢？內存個 RAM 呢係6+12等於18G 啦。哦。再個儲存呢係128G，即係話係18加128，非常強大㗎啦！呢個配置啊，非常之高㗎啦。我哋放落去之後呢，佢自動會磁吸㗎。自動吸喺度呢，呢個鍵盤都靚喎，呢個鍵盤。又可以當埋支架。哇！呢個鍵盤你可以咁樣睇下。哇！呢個帶鼠標㗎。帶滑鼠。係滑鼠。仲有鍵盤做文書啊嗰啲就非常之方便㗎啦。係。咁仲有呢個，咁呢度有鼠標，呢度有鼠標嘅。因為呢個鼠標呢，都可以配埋。因為有啲朋友呢，佢有啲覺得呢度唔係幾咁方便，唔中意呢，我哋就又可以用另外呢個鼠標。係，即係我哋送咯，送呢個。用嚟利用㗎嚇。係。呢個我哋係送嘅。都係呢個牌子㗎。都係呢個牌子㗎。係。咁我哋如果唔用嘅話呢，我哋將佢收起身咁樣。喂，幾方便下喎！非常之高檔啊，非常之好睇，非常之高檔啊！係咯。呢部嘢帶出街呢，人哋一定話你係個公司嘅老總嚟㗎啦。最少都係個公司嘅高級管理人員啊，咁樣帶出街。我哋仲即係冇話佢係咩牌子啦。最緊要佢睇起身個檔次都唔同啦。我哋仲有呢個送個手提包。唔錯，帶出街咁樣都好方便㗎。入邊咧仲有一條帶啦，入邊仲有一條帶咧，即係可以。即係成套都有啦。成套都有啦。咁可唔可以話呢支筆啊，到底係點樣咧？咁柏生，你展示下呢支筆啦。呢支筆咧，我同大家講解下，呢支筆係原廠嘅筆嚟㗎，唔係我哋喺市場買翻嚟配㗎，唔係啊，係原廠㗎呢支。哦，原廠啊，其實我哋好多筆㗎。
但係呢個呢支筆咧，佢有唔同壓力感應嘅，係即係你有時寫字畫畫嘅時候咧，你大力個手啲壓上去咧，佢嘅筆畫就會粗啦。咁你輕輕咁寫，佢筆畫就會細嘅，非常之靈敏㗎。呢支筆非常之靈敏㗎嗱。係咯。嗱，非常之靈敏。大家喺 Play Store 入邊下載啲畫圖嘅 Apps 咧，就可以畫畫啊，或者咁我哋嘅手掂喺度，可唔唔可以寫到咧？可以㗎？佢又縫唔出㗎嚇。哦，係喎。我哋手放喺度，佢都可以咁樣。你睇我手已經掂喺度㗎啦。啊，都冇問題㗎嚇。佢又縫唔出㗎。有啲筆咧，如果你隻手掂喺個平板度，寫唔到。佢就寫唔到㗎啦。係呢支唔會啊，呢支唔會，因為呢支係原廠原配嘅筆嚟㗎。呢支筆好靚啊！呢支筆係，因為點解咧？之前我哋平板係到咗好耐㗎啦，但係就等呢支筆係咪？阿柏森一直就話呢支筆一定到咗之後先可以出俾大家驚喜。係啊。初頭嘅話咧，我哋係想喺市場買啲筆翻嚟用啦，但係諗下唔得，都係唔可以咁樣做嘅，一定要配翻原廠嘅筆，先至有體驗到呢部平板嘅價值出嚟嘅。立年買翻嚟嗰啲筆咧，真係非常之唔同嘅。其實我哋鋪頭有好多筆啦，通用筆都有啦，但係係配唔到啫嘛，係咪？係啊。而家朋友咧，如果需要做文書啦、做辦公啊，或者做埋嗰啲設計啊，呢部好適合噶啦。咁當然啦，我哋想睇劇啦、睇電影啦、睇電視直播啦，梗係都可以啦，都冇問題噶。等於呢部平板咧，可以滿足晒大家幾乎所有嘅要求噶啦。辦公又得，做當平板用又得。送到筆記本又得，畫畫又得，好多嘢可以做到好多嘢。咁即係等於十全十美啦。唔可以話十全十美，九全九美都有㗎啦。呢部平板嚇，咁佢嘅價錢係幾多咧？幾多錢啊？係1580。1580咁都 OK 嘅，送埋咁多嘢，係咪？係啊。你睇下呢個鍵盤都已經係夠高卡士啦。呢個鍵盤唔同我哋之前嗰啲鍵盤㗎嚇，爭好遠㗎。之前我哋沿用嘅鍵盤係呢啲，係咁呢個鍵盤咧係零舍唔同嘅，睇上去都好高檔啦。係158蚊，中意嘅咧過嚟玩下拍沙。158，你講錯咗。1580。158蚊比較好。1580蚊。中意嘅朋友咧，過嚟揾阿柏生帶走。中意嘅朋友，有需要嘅朋友咧，過嚟睇睇啦，嗱嗱聲啦。係。過嚟試下，體驗下，有幾咁型啊呢部。仲有我喺呢度講一聲嚇，前幾日買過我哋呢部13.3尺寸嘅平板嘅老細咧，我可能唔記得咗攞呢兩個俾佢哋。咁下次你哋過嚟啦，我攞俾你。攞俾你啦。係，真係唔好意思。有一樣嘢啊，同大家講下，因為大家好關心呢個電池究竟有幾大咧，可以用得幾耐咧？因為有啲平板電池好細嘅話咧，用下好快就冇電啦。係。呢部平板嘅電池係12000毫安㗎嚇。12000啊？12000毫安㗎，好大㗎呢個容量，所以大家唔使擔心呢個問題，可以用得好耐㗎。OK，靚㗎啦。咁呢條視頻咧，我就同大家講呢啲需要呢部平板嘅咧，中意嘅咧，就過嚟我哋鋪頭體驗下。係訂閱我哋 YouTube 啦，加我哋微信啦，好冇？如果唔得閒過嚟嘅話，都係嗰句，唔得閒過嚟嘅話，我幫你哋寄過去都得嘅，冇問題嘅。OK，你加我哋微信諮詢我哋啦。好，咁呢條視頻咧我就講到呢度啦，拜拜。